詳細講一講咧嚇 Meta 個業績嘅。咁我見到咧啲新聞咧都係有啲就話佢嘅收入係比預期好嘅。咁究竟點解會比預期好咧？係唔係真係好咧？嗱，我哋唔睇收入嘅話，我哋如果睇個 EPS 嘅話咧，係比預期差好多下嘅。咁仲有個 AI 嘅資本開支啦，再上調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個自由現金流咧按年咧係暴跌嘅。咁我哋就逐樣講講。嗱，佢個表面上面第二季嘅業績咧係好過預期嚇。咁係點講咧？就係佢嗰個營收咧就係有$608億，按年增長2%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高過市場預期嘅嚇。原本預期咧係$602億。咁咧就有啲解釋就話喂 Facebook 啊、Instagram 啊、WhatsApp 啊幾好啊嚇，呢個 Family of Apps 啊，即係呢個業務啊，呢個叫 Family of Apps 呢個收入啊幾好喎。咁所以咧廣告有勁喎嚇，嗰個整體嘅盈利係好啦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你單睇咧，你再計翻咗嗰個 EPS 咧係$6.18，係遠遠低過市場預期嘅$7.2嘅，亦都係低過舊年同期嘅$7.14。喂，低成$1喎，好多嘅喎嚇。咁啊按年咧跌咗1成3。好啦，講埋利潤率啦嚇，個營業利潤第二季係有$187億，按年跌咗8.2%。嗱，咁頭先睇到啦，個收入係升噶嘛，營業利潤就跌喎。咁啊個原因咧就係個成本同埋佢哋咧個開支係急升啦。第二季嘅總成本咧係有$420億，按年增長55%。嗱，其中咧呢個420億嘅錢裏邊咧有24億咧係一個法律訴訟嘅費用啦，11億係裁員相關嘅遣散費。咁所以咧你可以話係今季嘅盈利咧係因為呢一啲特殊開支嘅拖累啊，所以先至令到咧嗰個營運成本係升嘅啫。好啦，嗱呢個24+11啊嘛，就等於呢個法律費用加埋遣散費35億啦。我當係你拖累個盈利，我扣翻出嚟啦嚇，我當你係冇啦。咁其實咧，你按年嗰個即係佢嗰個調整後嗰個營業利潤咧就223億，比起按年咧只係增長咗9%啫嚇，亦都係咧遠低過個收入嘅增長。收入增長有2成8啊，而家你嗰個調整後嘅營業利潤嗰個增長咧只有9%，咁所以咧即係你就算扣開咗咧，其實佢嗰個真正嗰個增長咧都係低嘅嚇。咁但係咧嗱，如果我哋睇翻呢一個表咧嚇，佢個分佈業務咧，你即係都係有增長嘅。其實佢基本嘅業務咧來自廣告啦，同埋用戶咧係 OK 嘅。嗱，我哋睇呢個個 DAP 平均係增長咗3%。係有36億嘅每日活躍用戶，即係個 DAP。咁呢個36億咧嚇，就略為低過市場預期嘅少少嚇。咁嗱，而平均每條廣告嘅價格咧，按年增長有1成2。咁其實呢個都 OK 嘅，即係反映其實個 Meta 咧靠住廣告業務咧都係有一個嘅增長喺度。咁就唔係單靠流量嘅，個廣告價格咧都係提升咗嘅。咁呢個係 OK 啦。但係咧，即係我哋都講咗好多年咧，就係呢個 Reality Labs 啊，一路咧都係拖累住嘅。嗱，佢係有 revenue 嘅，但係佢係蝕錢嘅喎，虧損46億嘅。咁咧呢個虧損咧係大過市場預期，即係咧好幾年之前嗰啲 VR 啊、AR 啊、元宇宙啊呢啲咧都仲係虧損緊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其實佢哋係咪都冇做呢啲生意㗎啦？係咪嗰啲攤銷嚟㗎咋？都仲係從來未賺過錢啊！呢個全部都括好即係蝕錢啊嘛嚇，都仲係蝕緊錢。我哋睇個 Capex 啊。佢哋全年個資本開支指引咧，即係原本係1250億至到1450億，而家就輕微上調啦，係個底數咧由1250上調到1300億，至到上限咧就係1450億。咁呢個咧就係每一季都調高緊嘅嚇，咁樣一路喺度上調噶啦，調高咗好幾季噶啦。咁咧都係用嚟要加速起個數據中心啦、伺服器啦、網絡啦、人工智能嗰啲基建啦嚇。個資本開支咧即係越嚟越快啦。咁個現金流嘅情況又點咧嚇？個現金流啊當然係繼續縮啦。佢嗰個呢一個係 cash flow 係啦。Free cash flow，佢個經營現金流第二季係318億嗱，都係好似 OK 喎。咁但係因為咧佢嗰個資本開支咧係310啊嘛，咁你兩隻減啦，你由318減310，個自由現金流咧其實得翻7億美金啫，按年係大跌9成嘅。咁即係其實佢唔係冇錢賺嘅，但係都將所有個經營現金流咧都係用翻晒出去啦。而咧今季
同埋全個上半年咧都係冇回購股份㗎啦。舊年嘅上半年咧係用咗229億嘅，咁啊今年同上半年同今季都冇回購股份，咁啲錢咧就係去咗嗰啲 AI 基建嗰度啦，係咪啊？佢喺通道喺度起數據中心啊嘛，之前啊加拿大啊成啊咁樣，好啦 ，CFO 佢嗰個公司展望啦嚇，咁佢咧就預計咧全年嘅總支出會介乎1650億至到1690億美金之間嚇。咁咧就主要咧就話咧點解會比之前係再上調咗啲咧？就係因為有個法律費用嘅即係支出啦嚇。咁而個長期債務咧由舊年年底嘅587億就升到去837億嘅。好啦，另外咧仲有個法律費用嗰度咧係點解佢咁多法律費用咧？咁因為我哋即係之前幾個月咧都知道佢有好幾單官司啦，都仲係。即係有幾單審訊啦嚇，就係可能會有啲重大嘅損失嘅，包括呢啲青少年嗰啲議題啦嚇，即係啲法律同監管嘅風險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第三位嘅指引嚇，即係都係市場另外一個唔收貨嘅地方，就係第三位嘅收入嚇個指引咧就係介乎610至到640億美金，咁咧就低過市場嘅預期嗰個中位數嘅嚇。咁另外仲有就係即係大家會問嘅問題就係廣告業係你個基本盤啦。但係咪足以咧？即係你收翻嚟個廣告錢，你係咪足以去到再支付嗰啲？哇！你咁下下抌幾千億出去嗰啲咁嘅基建開支咧，嗰啲開支嘅錢幾時翻嚟咧？你嗰啲 model 即係好似成日都唔拖唔水咁樣。你而家嚇，即係你係租出去嚇嗰啲生意係幾時翻嚟咧？嗱，而且咧，我覺得咧，成份嘢咧。佢自己都好似有少少避開去講嗰啲租出去嗰啲情況啊嚇，到底係咪租到出去啲算力咧？你再起要再買呢啲 GPU 嚇，再起一啲即係水電煤嗰啲咁嘅嘢，咁仲有喎，你之前嗰啲折舊咧，你開始做噶咯喎嚇，都唔係開始，應該係做緊噶咯喎，啲折舊個開支之後可能係好龐大噶喎嚇。咁所以當然你可以拗佢係你 AI 你自己都會用噶嘛，會提高個廣告嘅效率啊、內容嘅推薦啊嚇。咁所以呢個會唔會？但係你即係高極，你即係使錢嘅速度太快，你個黑洞太大，會唔會都係即係10個煲冚唔係呢啲咪兩個煲冚10個蓋，唔係兩個蓋冚10個煲冚唔掂噶喎咁會唔會大家都會再諗一次就係？即係 Meta，即係反正而家即係成街都係平嘢啦嚇，即係對於 Meta 嘅投資價值，我哋會再諗一次啦嚇。咁佢亦都唔係用嚟避險嘅，即係股票啦嚇。咁呢個都係即係大家對於嚟緊 Meta 可能個睇法會係咁樣嚇。咁仲有即係我都仲要加句啦，即係佢來自於嗰啲騙徒嘅嗰啲收入嚇，會唔會即係有打擊咧？咁樣希望係啦嚇。好啦，我哋翻去咧就係呢個股價表啦嚇。呢個 Meta 而家夜盤咧都仲係非常之弱啦嚇，跌穿翻之前藍色橫線㗎啦。